啊，咁今日咧就要同大家整翻嚿鬼口水啦。咁咧唔使憑箱整嘅，首先材料有洗衣粉水，就係洗衣粉溝水嘅，跟住有啲洗衣粉啦，明嘅，仲有9蚊膠水，咁仲有呢個唔知乜鬼嘢。水咁等陣間我就會去洗手間度拎咯。顏料好有好冇，咁今次我就唔用啦。俾大家睇下個製成品啦，咁佢係未出晒水嘅，真係好硬好油嗱，可以拉到啦。我咧覺得呢啲擺一樣啦，但係都係唔太一樣啦，我覺得好硬啊！材料講完，即刻開始整啦！唔好意思啊，仲有兜啊，咁兜我就用呢啲細兜。係啦，咁我哋首先就將啲膠水倒入去啦。好慢啊！見到有啦。想要嘅份量啦，咁我剩翻好少咋。咁之後我哋就去加水，唔好意思啦，係加呢個先嘅，呢個好有味道啦。咁份量就視乎你嘅大小，即係膠水嘅份量就係視乎你嘅大小啦。之後我哋就擠呢個，係啊，少少就 OK。有屈到咁，好核突啊！喂，算啦，搞緊佢，搞到有啲膠水絲咁就得㗎啦。睇到呢個好水啊！咁之後就加水啦。咁加水嘅嗰陣時我就唔俾大家睇啦。咁加咗水啦，我哋攪下佢啦。之後我哋就可以加洗衣粉水啦，即係洗衣粉溝水啦，講過噶啦。咁我拎過嚟先啦嚇，即係呢兜啊，咁就倒入去先，少少先啦，咁攪下佢啦。咁可能呢個比較難整一啲嘅，我全部加晒落去先啦。難，好難啊！好黏啊呢個，咁成形翻啦，咁就已經有啲起咗膠啦，就係咁，啱啱整出嚟，好水好軟熟啦。唔好意思啊，係沙。就係咁，好污糟啊！呢個台，一陣間又會俾人鬧，不過算啦，抹乾淨佢就得啦。超好篤啦，但係冇篤篤聲嘅，因為啱啱整出嚟。
咁今段 video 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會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，拜拜。